我前夫結咗婚10年，我哋有一個13歲嘅仔嘅。10年有13歲嘅仔？哦，吓？係啊，即係生咗之後，後尾先結婚嘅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後尾先辦婚禮嗰啲咯，即係個仔出咗世先辦嘅後尾。咁你講好複雜喎，咁你個家庭？但係咧，我個仔唔係我前夫親生嘅。點解你個仔又唔係你前夫親生嘅？咁複雜嘅？你聽我講埋先，即係我同我前夫結婚前有一個男朋友，當時同居咗3年，就收尾有啲事就搞到大家都唔開心咯，最後尾就搞到分咗手。後尾我就同我前夫一齊啦，同佢分咗手之後，好快就一齊啦。即係你同你嘅男朋友前男朋友分咗手，冇耐就同你嘅前夫喺埋一齊。應該係同一個月嘛，應該嗰時係同一個月，同佢分咗手之後嘅1個禮拜左右，我就同佢前夫一齊。咁都得啊，咁好啦。咁然之後咧？當時我同男朋友分手之後，同我前夫一齊確定咗關係跟住就大咗肚，跟住就有咗。其實咧，我一直都唔知我個仔唔係我前夫嘅，我自己就一啲都唔知嘅。一啲都唔知？點解你會唔知啊？聽我講埋咯。嗰時係咁樣嘅，其實係2022年嗰陣時，我同我前夫嘅感情嗰時又係唔係幾好，即係出現咗問題。當時夫妻感情係好緊張。咁大家都覺得過唔落去啦，咁當時咪嘈交咯，嘈到收尾都係離咗婚。到最後都係離咗婚。咁我個仔就係判咗俾佢前夫。咁係23年，我又再婚，我又重新結咗婚。你22年離婚，你23年你又再婚？係，咁我舊年就同老公生咗，即係結婚冇幾耐就生咗自己我哋2個嘅 BB。24年你又生仔？咁你嘅人生都好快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個大仔一直都係喺我前夫嗰度住，同我一齊生活，同前夫。聽得明啦，我即係話咧，你都好快噶，其實咧，你啲感情飛得好快嘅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回顧一下，你係同個前男友分咗手嘅同一個月，你就已經係揾到你嘅前夫，然之後咧就可以有咗 BB， 然之後咧就過咗一段時間同你嘅前夫唔啱，你而家咧你又乜嘢咯？你22年你又分手係咪？22年嚟23年嚟離婚啊？係咪22年離婚，23年就結婚，24年就生仔啊？有時係啊，即係嗰時咧，同個前男朋友分手嗰時咧，就係心情唔好咯，咁咪一時就係有個人嘅關心自己，咁咪一下子就同佢一齊啦，就係應該都係有啲衝動咯嗰時。咁真係太衝動啦。所以收尾又出現問題咯，後尾又真係冇辦法啦，即係成日嘈交，嘈到已經過唔到落去。真係啊，咁真係啊，即係寂寞嘅時，即係難受嘈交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失控嘅，女人都係咁樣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嘅社會咧，真係好難嘅，即係所以離婚率好高，所以啲人啲性格又衝動，又加上真係好浮躁啊。係啊，喺呢個車水馬龍、浮浮躁躁嘅社會，會出現咧好多好迷茫嘅迷途羔羊，就好似呢個姐姐仔咁樣，或者你或者我，分分鐘咧，我哋都有機會成為一個迷途嘅羔羊嘅。而嗰啲咧準備屠張大把口嘅咧，仲有大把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注意啲啊！人間清醒。咁點啊？咁跟住，跟住舊年嘅10月份。個仔出咗意外，需要輸血，喺醫院嗰度需要輸血。咁俾我前夫發現咗個仔唔係佢嘅，我當時其實都嚇一驚嘅，因為我都唔知嘅。佢過嚟同我嘈，話我以前背住佢出軌，即係喺出邊搵男人咯。其實我自己都唔知有呢回事，即係一啲都冇可能諗過，即係有咁呢個事。我聽得出。佢雖然發現咗個仔唔係佢嘅咧，佢就過嚟搵我嘈，話我以前即係背住佢出軌，我就發誓啦，我話我冇，我真係冇，我同佢一齊嗰陣時，我就佢一個男人。即係我係嗰種比較，其實即係唔係話特別多嗰種，即係唔係一個好隨便嘅人。其實你話你唔係一個好隨便嘅人，即係當時我同我前夫一齊咧，其實真係心情唔好嘅，但是我同一個男人一齊嘅時候，我絕對係唔會同其他男人一齊嘅，知道嘛？即係唔會話背住佢喺出邊又去約會，就冇呢回事嘅。咁你叫我點講啊？咁係咯，咁既然隨便都發生咗呢啲事啦，咁真係意外嚟噶喎。係啊，所以我自己都係驚，咁我就真係唔知點解，真係個仔又唔啱，咁啱得咁巧，真係又係個男朋友，我真係咁，即係諗自己都諗極都唔明。
我都諗唔明啊！你話你唔隨便，但係咁容易咧你好，就小婉姐姐。係你講啊。係咁其實好亂啊！我想問下，其實我理解有冇錯？即係基本上喺呢幾年嘅期間，你嘅結婚生子又好，你嘅前男友都好，都係差唔多係無縫銜接。雖然你冇重疊，但係時間太短，所以令到你前夫成為咗接盤俠都唔知，可唔可以咁理解啊？可以咁講，但係我自己都唔知嘅，即係我自己都已經一頭就係嘣一聲，真係。即係你太快去接受第二段感情咯，咁變咗你連自己有咗 BB 都唔知，係咪？係啊，可以咁講啦，即係我聽落去就係咁，我唔知道係咪。唉，唔知點講，真係自己都已經。咁而家個細路點啊？咁而家唔知點講啊？係因為你自己明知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咧，因為我同個前男朋友啊，我同佢拍咗3年，拍咗3年，同食同住，一齊3年期間，即係日日都一齊瞓一齊食，即係又冇做安全措施嘅，嗰陣時都冇。但係點解後尾又有咗嘅呢？即係自己都唔明咯。咁呢啲可能就係緣分咯。係咯，就係可能到最尾嗰陣時候個緣分到咗，而你又係咯，而你又太快咁轉移目標咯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話你無縫銜接啊。就係咁樣啦，應該就係咁嘅問題啦。所以你聽我講，所以咧，我哋直播間嗰啲女仔啊，同埋你啊，姐姐，好似我咁樣，好似你咁樣，你拍下拖嘅，你要空一段時間，睇下自己會唔會突然之間有咗，你先至再搵其他男朋友啊嘛。唔好咧，我分手咗1個星期啦，我就即刻去答你啦，咁樣好容易亂咗血統噶喎，咁到時候又唔知，咁點算啊？係啦，主要就係因為咁樣咯。我同我男朋友分手，咪好快就同佢即係你要空一段時間，你一定要空一段時間睇下有㗎嘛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平時你又唔噴毒去殺草係咪先啊？你要攞住個噴霧器噴毒殺草，你又冇噴啦，你自己又冇噴毒，你冇噴毒咪咩咯？咁最終咪只能夠只能夠去睇下。就係未夠，即係未夠點講啊？係有啲懵懵地啊，懵懵地啊！即係點講咧？你都冇你完全冇意識啊！係咯，冇意識咯。唔係啊，係因為佢同佢拍咗3年，前面嗰2年幾都冇懷孕，都冇陀到仔。你有冇聽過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都聽過啦。今日中午嘅時候，係咪先啊？嗰個女人啊，係咪先？個男人都冇得生嘅，突然之間佢都有咗 BB，佢老婆都係佢嘅種。真係估唔到，自己估唔到嘅。有好多嘢係估唔到嘅，世事係無絕對噶。最主要就係我啱啱同佢分完手，我就同我前夫一齊啦，所以都係1個幾星期，所以就啱啱又去啱好有排卵期嗰陣，同我前夫一齊係排卵期，我算過噶啦，我都即係完全都冇諗過呢個仔會係前男朋友嘅。你就算過先啊？係啊，我自己當時唔係，因為排卵期，唔係你就算排卵期都冇用㗎。你唔係 B 超啊，你算唔過 B 超㗎。係啊，因為你之前已經係有咗啦。唔係，我嗰時都話，我嗰個前男朋友咁耐都冇，我哋都冇。你唔好諗住咧攞呢啲僥倖心理，有咗就有咗，係人哋嘅就係人哋。係啦，唔好去糾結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點算啊？咁我而家小朋友知道個仔唔係佢嘅，佢想丟翻俾我度咯，佢想丟翻個仔俾我度，佢話佢唔理，想丟翻俾我。我同佢講咗，佢好似我自己都唔知嘅，佢又唔聽。咁佢丟翻俾你，你都要負責㗎。唔係啦，就因為而家咁嘅事，我老公因為即係呢件事就同我嘈咗好多次咯。即係我而家又再婚啊嘛。即係我而家個老公啊。做乜嘢佢？因為佢係頭婚嘅，即係佢未結過婚嘅，佢老豆老母肯定唔同意㗎。如果我而家話俾接個大仔翻嚟養，佢係老豆老母肯定唔同意嘅，又唔同我哋都冇拉冇楞嘅。咁同你有拉有楞啊嘛。咁人哋唔係話我話想，我當然係想接翻嚟，但係人哋唔肯啊嘛。咁唔肯嘅話，你只能夠捨棄一邊咯咁。咁，所以而家唔知點算。點會唔知點算呢？呢個係你個仔嚟嘅，佢又未成年嘅話，你肯定係喺你個仔嗰邊嘅啦。我都其實都有試揾過我以前嘅男朋友嘅，即係個仔嘅親生老豆或者係。咁佢點講啊？佢又話佢而家已經結咗婚啦，有家庭啦，佢又唔接受我個仔，佢話驚佢老婆唔接受。